準備等開閘啦。咁咪泊咗碼頭噶啦，等磅城。我哋已經落咗架車度噶啦。好多人揸電單車嚟玩嘅。咦？前面個德吉利嚟嘅喎，貴嘢嚟嘅喎。B4S 嚟嘅喎，睇啲加年嘅。哇！車牌99喎，呢架嘢貴嘢嚟嘅。拍幾耐先至放個閘咧？咁放個閘咧，佢仲有工作人員咧。我哋每架車佢個轆咧都有兩嚿黃色木頭佔住嘅。咁要聽佢指揮，佢掹走嚿黃色木咧，你就可以上岸噶啦。落閘啦！佢放低個閘啦。咁你前面嗰個電單車嗰個人翻落嚟，咁我哋點喐啊？翻落嚟冇得喐㗎，佢一定要翻落嚟。99號車牌嘅車主，快啲翻嚟！幾廿萬㗎呢架嚇？ Pagani B4S 啊，架德吉利嚟嘅。德吉利嚟嘅咩？呢架？係啊，嗰邊嗰架又係德吉利喎。嗰架寶馬嚟。唔係喎，紅色嗰架。寶馬嚟。咁藍色呢架咧？嗰架就喺馬來西亞揸嗰架咯。紅色嗰架？係啊，紅色嗰架。咁藍色呢架咧？名仔。阿佐柱嗰架，佐柱嗰架翻工嗰架。咁最貴係邊架？德吉利咯。呢架好貴嘅，德吉利最貴嗰架嚟㗎 B4S。30萬、30-40萬啦，一個。所以咁大牌唔落嚟揸車，塞住晒啲人。佢自己唔記得咗自己要走啊！哇！前面嘅車牌咁靚嘅，2號牌啊，波子。逐個車拎開嗰個，拎開幕逐架放就安全啲嘅。係咯，上次好似唔係喎，但係同一都係嘅，都係嘅，都係嘅。啊，邊個靚仔嚟㗎？佢自己掹開嚿木頭。我哋上啦，嗱，呢啲嘢戴安全帶啦。讚下佢，鬆毛鬆翼啊！準備啦，前面嘅領航員開走咗啦，到我哋啦。即係咩啊？唔知啊。佢可能嗰啲人未落嚟啊，老婆都未落嚟，搞到人慢咗嗰下。哦，個橋咯。心啊！呢啲就好易整爛個下巴㗎呢啲。小心。我哋蘇梅結束。上岸啦，我哋。布吉啦，繼續去布吉，繼續去啫，唔係呢度唔係布吉嚟嘅，呢度係陸地嚟嘅呢度。我哋今日仲有
素叻，唔知素叻府，係啊，素叻府。素叻府係即係省咯。我哋食飽咗喎，如果唔係去嗰間餐廳咧。係啊，好飽啊！但係而家就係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去到布吉斯食嘢啦。係咯。 Let's go。